喂，全部都係佢嘅，我嗰啲有冇啊？慢慢，我哋不如玩個遊戲啊，不如俾余鳳芝玩，你等陣先。講唔到嘢，余鳳芝。我講到。講到嚟啊。呢一個問題咧，就係我哋每一次謝票都會問嘅，就係如果你係18歲嘅余鳳芝，你喺學生時代咧，身邊有譚勝華同埋蘇博文，咁你會揀邊一個咧？好啦，咪等陣先，冷靜。你諗下先。等下先，好啦，得未？ OK。好啦。揀譚勝華先啦。嘅舉手。唔使怕醜啊！喂，真係嗱，機會大啲㗎。嚇？真㗎？真係㗎？男生都可以揀㗎喎。男仔都可以揀嘅。好，你揀邊個？後面嗰個啦，前面嗰個送俾我。好，點解揀彭勝華？快啲！為咗攬啊！點解你要解釋下？要解釋點解彭勝華？你唔係揀遊學修定唔少啲喎，你揀彭勝華。玩咗煲。咁蘇博文嘅咧？哇！蘇博文勝。你揀一個。粉藍色衫呢個女士，佢冇擺低隻手一路都。你啊？係啊！你出嚟啊！走，出嚟！點解啊？因為佢默默付出，我好感動咯。即係做啲乜啫？即係佢係咯，即係我其實睇咗2次嘅。咁第一次我真係睇完之後，我真係愛上咗蘇博文。即係我之前其實已經係由上個禮拜4開始咧，就不停咁謝票嘅。咁通常市區嘅地方啦，甚至有啲係我即係因為呢間喺華人拍啊嘛，咁有啲係我舊同學或者師兄弟咧係包晒場咁拍，即係都睇，都好熱烈。但係真係最熱烈、最感動，即係今晚，多謝你哋。講少少嘢先嗱，我哋想講嘅係咪嗱？好，你講先，你講。我個人真係好中意首歌，揸住個黃飛同埋首歌。我想問係咪真係有機會會出實體 CD 啊？我想問。咁多謝你先。咁主題曲係戴偉先生寫歌，我寫詞嘅。多謝你中意，翻去記得 share 唔該。嗱，點先可以出到實體 CD 就係而家出咗 digital 啦。咁唱片公司嗰邊咧就同我講，真係佢講真，即係唔係呃你哋嘅。佢真係視乎部戲嘅反應先至決定緊出唔出。咁我應該會拍低片㗎，因為我拍低你嘅反應嚟到話俾佢哋聽，呢度嘅人出咗係一定會買，咁公司就會出㗎啦，好唔好？咁嗱，我好老土都要講啦，即係我見到阿班咁好，我哋一定會再翻嚟呢度謝票，我想話無論如何我都會翻嚟 ，OK，we will be back，OK。咁就一定要用一啲方法去幫我哋宣傳呢部戲。我諗大家都有 Instagram 係咪？大家都有 Facebook 係咪？影低票尾share 你嘅感受，講你中意蘇博文定彭勝華，或者中意余鳳芝，或者中意陸 Sir， 或者中意任何人都好。或者 both 咯，係。係啦，中意有冇人中意陸 Sir 嘅？想揀陸 Sir 嘅就冇得揀。有冇人想揀陸 Sir 喺度？有嘅，唔敢舉手啫，係咪？係啦。咩啊？德叔。德叔。點解揀德叔㗎？好。點解揀德叔？你講，俾個袋你，有冇啊？因為德叔俾你講埋因為佢知道晒蘇博文同埋彭勝賢嘅
性格。唔好意思，講錯咗。彭勝華嘅性格，佢知道晒佢哋兩個嘅嘢，所以就覺得我中意。好，俾禮物佢嘅。好感動，見你都好感動。係咁啊，啲人成日都話，即係好多人講嘅，其實啲人話唔睇香港電影嘅，即係好多人覺得以唔睇香港電影自豪嘅，因為覺得荷里活好睇啲咁樣。咁我覺得的確係荷里活片又好，香港片又好，有好戲都有唔好嘅戲。如果香港片好睇嘅，多多支持入場，唔好喺 Facebook 度問我有冇 BP 有冇 YouTube， 係唔會有嘅 ，OK？ 只係會出 DVD 同埋大家入場院睇嘅啫。咁如果以後我哋嘅作品，無論邊一位同學做嘅作品都好，大家都幫手支持，好唔好？好。我想聽埋點解要揀鹹富校，跟住係喎，點解揀鹹富校啊？邊個位？鹹富校頭先邊個啊？點解？因為佢陪住我成長啊！好，係點啊？想講一講咧，我本來好中意呢個故事嘅。其實我之前已經睇咗《少女時代》，咁睇完呢一個啦。咁其實我係中意呢套多好多，因為呢套嘅嘢其實係真係我係香港人裏邊有好多位唔使講太多，我已經會有好有共鳴，同埋好多謝你啦，即係編劇咧，你應該聽我做啲資料嘅時候就你應該編咗呢個劇好耐。係啦，咁其實係講緊一個97年前同埋97年後嘅轉變，係兩個少年人嘅夢想，一個真係去做，另一個就繼續喺香港有啲嘅沮喪，但係你最後尾都係一齊翻學校度揾翻個源頭嘅，真係好多謝你呢個故事好好咯，同埋好寫實，同埋首歌咧係非常之中意咧，佢唔啱音嘅校歌。好多人鬧緊我話唔啱音啊，真係。呢個係學校我哋啲歌就係咁㗎啦，就係唔啱音，但係就好好，係啊，多謝你。係啊，首校歌係我特登寫到唔啱音嘅。係啊，佢填詞㗎呢個，真係新嚟嘅都係。咁入邊有一句對白話香港唔係俾一個發夢嘅地方，但係你在座各位係仲係深信呢度係仍然有希望，仍然係一個俾人發夢嘅地方。大家香港一齊加油，好唔好？好。多謝。最後一個問題啦，好啦，交俾你啦。頭先係喺出邊爭取咗時間接咗一架，呢架叫咩飛嘅？你介紹下呢架咩？呢架嘢咧，其實係叫阿修號嘅，因為係由修第一個接佢出嚟嘅。咁呢一架咧係監製接嘅，所以跌咗落去咧唔好笑我啊，賴我啦係啊。嗱，但係如果飛得好咧，唔係，等等，有人影拍緊片嘅，拍緊片嘅。等等，係啦。嚟咯，得未啊？得。好。嚟喎，嚟。好，我哋影緊集嘅好唔好啊？